終於返到嚟市區啦！我哋今日揾咗間酒店係溫泉酒店嚟㗎，唯一一間響名古屋市區嘅溫泉酒店。3點鐘先可以 check in， 依家仲未到入住時間。我哋停低咗架車先，呢度嘅停車場係免費㗎。邊有免費㗎？呢度停車場要1200yen，不過可以停24小時嘅。我哋決定停低咗架車，徒步行過去大須商業街，大概咧就15分鐘左右。呢一度行過去會經過名古屋科學館，對出有個公園㗎。呢度有好多日本嘅學生喺度，應該係做緊啲課餘活動啦。例如佢哋幾個人會一組喺度排舞喎。阿仔幫我睇位啊！好啦，我哋沿路行緊咧，就講下我哋今朝早去咗郵政局寄咗件貨返香港喎。好彩日本有部分嘅郵政局係喺星期日都會開工㗎，寄件都唔係好貴嘅啫喎。我哋總算都將件貨寄咗返香港。佢哋嘅收費模式咧係大細統一嘅，唔可以超過最大嘅限度，跟住係按重量計算嘅。表單咧就喺下邊，我哋寄咗一件超大型嘅行李箱，大約14kg度啦。我哋咧就揀咗船運，睇下幾耐可以到香港先。最終我哋返到香港，大概1個月就收到取貨通知啦。估唔到船運都幾快喎。好啦，我哋已經行到嚟大須商業街啦。通常呢隻招財貓下邊都會有表演㗎，我哋次次過到嚟都有㗎。Show time！睇完表演就行下街啦。呢度有間店鋪係好特別嘅，門口咧係要屈低個身先可以入到去㗎，就喺招財貓隔離。好啦，今日係自由嘅購物日，我哋7點鐘就約返一齊去食飯啦。呢一間餐廳真係要介紹一下㗎，超多本地人食㗎，冇辦法啦，搞到食唔到個午餐添，唯有食晚餐啦。2位女士各叫咗1人錢，大概咧就50蚊港紙度。我同阿仔就叫咗1.5人錢，大概咧就75蚊港紙度。星期6日咧就係冇包飯嘅，平日咧白飯任裝。我哋咧額外叫咗2個超大飯，1200克。平時食飯都唔知有幾多克，鬼知1200克係幾大碗咩？哇！我哋睇住佢裝嗰碗飯嗰時候，成個頭咁大喎。隔離台嗰啲日本人見到我哋嗰碗飯都嚇親啦。大到咧，我哋都唔知佢食唔食得晒啊！我老婆仲笑到唔停，簡直係超大碗啊，好似挑戰大胃王咁樣啊！我哋確定真係食得晒個飯。呢個超2個超太瓜啦，原來。好啦，每人拎啲先。哇！我哋成煲飯叫咗。得，食咗先。食咗先啦，Share。我哋呢個都唔知點搞。整冧咗碗頭先啊！係啊，得停。整冧碗頭。得。呢個都要拆散出嚟，咁咪真係搞唔掂。跌咗個飯咧。好。哦。放咗落。或者過嚟。你唔好搖住先。OK 張。好。分埋，分多啲。分埋。睇先喺邊啊！得啦，我都夠。分埋。跟住話唔該，我再要大個碗仔咧。我要大個碗仔，小碗。你先幫我撳嘅。
定係食小碗子喎而家？再筆咯。有得再筆啊嘛，咁樣個碗。OK，兩啖啦，一啖搞掂，夠。少得滯啦，攬個重集。媽，你食唔食十個曬㗎？黐線嘅。你食得晒啊嘛？慢慢都啦。你食得晒啊？好啊！真係。你嘅原聲啊？我哋今日嘛記得啊？今日食白飯。真係冇我哋個肉時間自然咯，我哋食屬於呢個白飯啦。哎呀，我影到自己個盤大飯咧。呢度好多款調味料㗎，每加一種調味料就係唔同嘅食法，超正啊！餸飯真係一流啊！係啊，好正啊！我又要炒俾你，炸佢，又未添㗎，呢個好大啊！呢個有。最後我哋真係食得晒所有飯喎，好好味，清底。好啦，食飽飽，我哋行返去酒店。依家先8點鐘，買咗好多嘢啦。呢啲傳統嘅酒店呢，酒店房係真係比較細嘅，但係下面有個溫泉。大堂有介紹到，喺依間酒店嗰陣時，掘下地就有溫泉水噴咗出嚟喎，所以呢個溫泉係真嘅。呢度眼見都有好多本地人入住㗎，價錢平啊嘛，500蚊一間雙人房，仲包埋溫泉任浸喎。好啦，我哋帶大家睇下呢間酒店房先。好，睇下呢個房間先，溫泉旅館，有張雙人床，電視機。呢度廁所未開燈喎，呢個兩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嚟，得咁大㗎咋。我哋休息啦，聽日就去叻到靚，拜拜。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